Hello，我係何麗玉啊！我哋今日呢揾錯地方，去咗鵝姐，我哋想去姐鵝嘅，咁係啦，去錯地方，咁試下啦又，咁我哋就開始入去啦。今日間店好舊啊，係啊，舊店嚟嘅，咁我哋又試下佢先，咁冇乜人。咁呢度係點樣揾嚟嘅咧？係我哋喺酒店咧，我哋想去姐鵝嘅，咁個 bellboy 咧就話嗰間冇咗咯喎，咁樣佢就揾咗呢一間俾我哋，咁佢就以為係一樣，咁佢都有得食嘅，咖喱蟹嗰啲通菜嗰啲都有，咁但係就唔係姐鵝咯，係鵝姐咯，呢一間叫做鵝姐飯店。咁我哋最主要想食呢個通菜，同埋食咖喱蟹嘅，同埋食一個蝦，即係嗰啲河蝦咧，燒嘅河蝦。咁呢度佢燒河蝦就冇，得呢一個佢寫明咧係炸河蝦，係啦，就要800匹一隻，咁都好貴嘅。如果800匹一隻，咁跟住我哋都係考慮冇食到，因為覺得佢唔係燒係炸，咁我哋又唔係好想食炸嘢，我哋想食燒河蝦，但係佢得炸，咁所以我哋就決定係冇嗌到嘅。咁但係就咖喱蟹就一定會叫嘅，因為我好想食咖喱蟹。咁我哋就終於叫咗咖喱蟹食啦。咁佢個咖喱蟹都頗貴啊，係啊，因為我哋平時喺建興食咧係好抵食噶，叫個細 size 都係幾百匹，大致上係幾百匹，我唔記得咗幾多錢啦。咁咧嗱，呢個就係佢嗰個咖喱蟹，佢就寫200匹，咁我哋就以為佢200匹係細 size 啦，原來佢咧就係200匹100個 gram，但係佢冇寫到100個 gram 嘅，咁佢就話總之 small size 咧就係有1600匹咁樣，咁冇辦法啦，咁我哋坐低咗又想食，就終於都叫咗個細 size 嘅咖喱蟹咯，係啦，咁嗌咗一碟蝦。佢嗰個係呢一個白灼蝦，就300匹，即係普通蝦咯。咁個蝦都可以嘅，即係300匹，係佢都算大隻嘅。咁嗰個通菜就係咯，炒得麻麻地，係啊，即係總言之就麻麻地啦。咁個蟹都上埋嚟啦。咁佢都好大碟喎，咁但係佢個味道就唔係我中意食嘅味道嚟啦。可能我食慣咗建興咯，咁佢都大隻嘅，你睇佢講都好大個，係啊，好大隻啊個講。咁總唔知個味道就唔係我中意食嘅味道咯，但係個蝦質地咧，唔係 sorry 係個蟹嘅質地咧，都 OK 嘅，即係都實肉嘅，都啖啖肉。係啦，就係咁咯。總之就唔係我想食嘅味道咯，爭啲咯。佢咖喱粉好重啊，係啊，咖喱粉係即係好明顯係用咖喱粉嚟整嘅咯，即係唔係咖喱醬嗰啲咯。係啦，佢係咖喱粉咯。咁都啖啖肉嘅，都實嘅啲肉，好食嘅，淨係只係個味道係唔啱我啫。咁我哋今日食咗咧就2000幾2008，係啦2008匹80匹，麻麻地啦。呢間我唔會再嚟咯。